大家好，我係添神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最近大家都知道金同銀係升得好誇張噶啦。我今日咧就想分享一下我自己嘅一啲金同銀嘅小收藏。我咧就係喺應該6年前開始去買呢啲金同銀嘅，就逐樣分享俾大家聽啦。首先我想分享嘅就係呢一種啦。利昌嘅4兩銀條，咁點解嗰陣時會買呢啲咧？因為嗰陣時咧就去入坑，唔係好識點樣買法，咁知道香港有間老字號就叫利昌金鋪咁樣，咁盲中中咁樣入咗去買啦。咁當時咧買嗰個價格咧就係268蚊一兩啦，咁有傭工30蚊啦，即係一兩就係298蚊，咁當初買咗30條 ，total 33,266嘅，即係除開一條大約係1100蚊到啦。咁最近即係早排上個月嘅高峰咧，就好似係5000零蚊條，好似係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利昌嘅4兩金條啦。咁我俾2條出嚟，大家望一望。擺呢度先。咁之後咧，想俾大家睇嘅咧就係呢條啦。呢條咧其實就係一條中銀嘅寶新銀行嘅長城銀條。咁其實寶新銀行咧就係好耐之前，係咪90年代已經係冇咗噶啦？咁俾中銀收購咗。咁呢種寶新銀行嘅長城銀條咧，基本上就斷晒貨噶啦。你見到係999嘅999，咁咧就10兩嚟嘅。咁因為佢有3個版本嘅，有呢個就係最尾個代嚟嘅。咁頭2代就再罕有啲噶啦。咁呢個就當初我係網上同人哋買嘅，大約2500蚊一條啦。咁買咗幾條咁啊。咁之後咧就想俾大家睇下呢隻啦。咁呢隻大家應該依家都唔陌生噶啦，就係荷利士嘅4條9 1公斤銀條。咁當初咧我就呢條咧係我嘅第一條嚟嘅，我就係喺帝豐嗰度買嘅。帝豐咧係賣幾錢咧？7187蚊，係啦，連證書嘅，係荷利士銀條經典。咁佢有另外一隻就叫做瑞士版本嘅，都係1公斤嘅荷利士。咁嗰個咧就係呢條啦。咁呢條咧就中間呢度有少少凹咗去嘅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即係佢唔係好似呢塊咁咧平嘅，佢呢塊中間有少少凹落去嘅。咁呢度寫住阿哥荷利士咁啦嚇，瑞士啦。呢個就喺瑞士做嘅，而呢條帝豐呢條咧就係香港做，香港廠嘅。咁其實呢條我都係網上買嘅，咁應該都係7000零蚊嘅，我記得都係買。咁而家就高峰期嗰陣時就好似3萬幾一條啦，1公斤。係啦，咁就之後咧，就再想分享下呢一條啦。呢條咧就係我最近加購嘅，咁呢條就係加拿大皇家鑄幣廠嘅100安士嘅銀條。呢條我就最近買嘅，咁都買貴咗少少，不過都唔緊要啦，因為大家都係睇好銀先會收藏實物銀嘅，同埋實物銀嗰個感覺咧，即係摸上手咧係真係好
好實在嘅，即係好感受到嗰種財富嘅感覺。即係呢啲就真係你要，即係買咗一條銀條或者金條，自己感受下，感受過先會明嘅。如果唔係都好難解釋俾你聽。係啦，咁你自己擁有過摸過你就明㗎啦。嗱，就係呢啲啦。咁之後最近都玩下啲幣咁啦。咁啊買咗呢個英女王嘅神獸，係10個神獸嘅 computer 嚟嘅。佢之前每一隻神獸都出咗一個幣嘅，唔同時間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最終嘅版本嚟嘅。咁我淨係買咗呢個啫。係啦，都 OK 嘅，幾靚嘅。咁啊，買一個嚟收藏下咁樣。咁再之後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金條啦。咁呢個就係5兩嘅金條嚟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寫住金銀業貿易場5兩4條9 GW 咁樣。係啦，背面就係咁嘅。咁呢個金條咧，其實我都好耐之前買噶啦。咁我係應該都係2019嗰陣時買啦，係啦，喺恒生銀行嘅2019年啦3月6號。咁啊，當時咧就係12,230蚊一兩。咁呢度兩條就係10兩啦，就係12,230蚊啦，即係每條大約6萬零蚊咁啦嚇。咁依家就20零萬一條啦，都已經係啦。咁你睇啲聲，金嘅撞擊聲就係咁嘅。銀嘅撞擊聲，嗱，唔係咁清楚，係咁嘅。銀嘅撞擊聲係沉實嘅，就唔係清脆嘅。咁其實依家咧，我都想教下大家啲比較簡單嘅分辨下真假銀嘅方法。咁其實就唔係好難嘅啫。我會教大家3種方法啦嚇。咁第一種就比較要有經驗嘅，第一種就係聽聲。咁聽聲咧，首先你要有一個純銀嘅實物。咁咧，你將兩個純銀，我假設我而家攞2條4兩嘅利昌銀條咁樣哼出嚟，哼一哼咁樣，聽唔聽到？嗱，啲聲咧唔係好清脆嘅，係實實地、沉沉地嘅，係啦。咁咧，第一個係聽聲，你就可以哼下啦，或者你可以攞其他嘢哼佢。嗱，一樣嘅，都係沉嘅。如果你聽到有啲聲係好清脆嘅，咁咧幾可肯定咧，嗰啲咧就係假噶啦，因為大家嗰個密度唔同。好，第二個方法就係用呢啲強力磁石啦。嗱，呢啲磁石咧，拼多多啊、淘寶都有得賣嘅，係要強力呢啲先 OK 嘅，磁力唔夠咧係唔 work 嘅。咁如果你見到一個銀個磁石點樣先為之係合理咧？通常咧佢係會有少少黐力，但係唔係好黐。嗱，知唔知見到黐黐地，但係又唔係好黐嘅，好似貼一貼咁樣。因為佢呢個重，你就做唔到嗰個黐一黐嗰個效果。但係其實我用手咧係感覺到佢黐黐地嘅。咁如果你嗰個懷疑嗰個係真定假嘅銀咧，喺個磁石吸咗落去之後咧，佢係吸住嘅、吸實嘅、咁絕實嘅，咁其實嗰個就係假噶。或者佢係完全吸都唔吸嘅，即係完全一啲絕嘅感覺都冇嘅，冇反應嘅，
嗱又係唔得㗎。同埋你可以咁樣啦，擺喺度之後你咁樣掂一掂，其實咧你係黐黐地喎，你見到佢黐到條銀條上嚟喎，呢啲咧就係真㗎。呢個係其中2個 step， 咁仲有最後一個 step 咧，就係用呢個黑磅啦，佢係以 gram 計嘅，咁可以睇下啦。零咗，咁而家擺條4兩落去睇下佢點咯。150.7 gram 係好精準嘅，其實150.7 gram 大約就4兩咯。咁我哋擺條10兩嘅落去睇下佢又點啦。378.1 gram， 因為有埋個膠套，咁啊4兩同10兩300多啲，好合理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普通市民可以用到嘅3個基本方法。當然仲有好多嘅方法嘅，你有一啲叫做金屬分析儀，嗰啲好貴嘅，慢慢聲嘅嗰啲機，同埋有啲就係叫做密度嘅分析儀，咁嗰啲平啲，不過都唔係咁好入手嘅。同埋有啲就係即係你去嗰啲銀嘅店啊，你會見到一部大機嗰啲咧，擺部銀入去分析，嗰啲又係金屬分析儀。咁你一個普通市民，你唔會買一部咁大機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就你哋可以用下呢3個最簡單嘅方法，初步去睇下嗰個銀究竟有冇機會係假啦。如果你呢3個 step 都 pass 唔到嘅，咁啊100% 係假啦。但係如果你3個 step 都 pass 到嘅，你嗰條好大可能都係堅嘢嚟嘅。咁就係咁啦。同埋我想希望呢個 channel 我就想提供一啲情緒價值俾大家，我就唔想講太多嗰啲投資啊、分析啊嗰啲嘢，因為其實呢個 YouTube 嗰度都好多啦。咁其實你嗰啲資訊嗰啲你都可以睇佢哋啦。我就唔想講太多點解我會收藏金同銀，同埋點解我睇好佢哋嘅價值，點解咁早咁多年前就開始買啦。咁當然其實點解我都知道嘅。咁可能我可以講少少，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銀係平過金好多。咁大家都知銀係窮人嘅黃金啊嘛。咁當大家貴金屬升嘅時候，銀都連帶升。咁金貴，啲人退而其次咪買銀咯。呢個係第一啱。第二，其實銀除咗係有一個貴金屬嘅身份，佢仲有第二個身份，就係工業嘅需求，工業嘅原料。其實早一排銀升得好勁嗰陣時 Elon Musk 都有出聲，佢話呢個唔係好嘅現象，對佢嚟講當然唔係好現象啦。因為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佢哋嗰個 Tesla 同埋 SpaceX 咧係需要好多銀去做原料嘅，去做導電嘅。咁如果銀升得咁貴，佢哋就真係好大鑊嘅。所以佢哋係好唔希望見到銀升得太貴嘅。再嚟就係而家最興嘅太陽能啦、光伏板啦、solar panel 啦，呢啲都係要用大量嘅銀去做導電。咁如果呢啲係消耗啦，即係你用咗落去，你就個銀基本上你都好難去提煉翻出嚟㗎。同埋你要處理一啲廢棄嘅光伏板，你都係需要好多嘅錢嘅。所以基本上呢啲銀咧就係你可以當係一去不返㗎啦。所以喺呢兩重嘅因素之下咧，銀咧就升得咁勁啦。咁之後銀會點樣發展咧？當然我自己都係好睇好㗎啦。咁我覺得佢長線都係會繼續升嘅。咁升幾多就大家一齊睇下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